擊佢哋先。好 ，OK 好啦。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今日呢一條片呢，就唔係話有放盤啦，亦都唔係新屋開箱喎。呢一個呢，其實已經係我哋完成咗一個嘅產品啦。咁就係幫客戶呢，就係完美賣屋、完美收官。咁而且呢，仲要係呢一個買賣呢，就係成功咁樣可以幫助到業主呢，係進行下一個呢更加美好、更加理想嘅人生旅程嘅。咁呢個係一個承載咗個30幾年嘅老移民嘅故事啊！佢哋30幾年前呢，嚟到溫哥華啦，帶住一嚿細錢開始打拼，靠住自己嘅雙手咧默默耕耘創業，跟住就慢慢累積財富啦，就細屋換大屋啦，咁啊住咗呢間咁靚嘅屋啦。咁然後咧最尾依家去到退休嘅年紀，開始咧就思考下人生有更加好嘅養老啊、安老啊、退休嘅去處啊。咁最尾咧就係毅然就決定好啦，離開溫哥華就回流翻去亞洲咧過更加好嘅退休安老生活啦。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嘅決定咧，所以就決定咧處理咗喺溫哥華嘅實體資產啦。咁然後咧就安心、開開心心、快快樂樂咁樣咧就飛翻去啦。咁我哋尋晚咧同佢食咗個晚飯啦，然後咧就車咗佢哋翻去。佢哋唔單止處理咗呢個實物嘅屋㗎，連屋企裏面所有嘅家私、所有嘅嘢都清晒、賣晒、送晒。最尾咧2個人4個篋，跟住咧。就係咁樣咧，兩手空空，簡簡單單咧就咁樣飛翻去啦。咁咧呢一個古仔咧都俾我有好大嘅感觸嘅。咁因為我覺得每買一間屋，其實嗰間屋裡面咧都承載咗故事嘅。咁自住屋當然再多啲故事啦，因為業主係住喺裡面嘅，一草一木所有嘅家私佈置都係業主自己精心準備啦。投資屋咧就可能咧係冇咁多嘅故事，但係都係每一個業主家庭背後去諗呢嚿錢點樣用咯。咁所以我哋作為地產經紀，其實幫客戶買屋嘅時候咧，真係要了解埋個客戶嘅故事嘅，就好似呢一個業主咁樣啦。當佢哋有萌生呢個決定，到家庭開完會決定即係落實啦，我哋一定要買屋啦。跟住然後開始想揾人商討嘅時候啦，咁我都好高興咧，佢哋會考慮咗 Carrie 咧，就揾咗我哋嘅團隊啦，咁去傾呢個諗法。咁我哋就了解咗。佢哋原來你係諗住咁樣做嘅，係買咗間屋就回流啦。咁於是我哋都俾咗好多建議嘅。咁因為當初呢一間屋因為自住屋啊嘛，講明自住屋就一定係以自己最 happy 嘅狀態住喺裡面嘅。咁我仲記得當時間屋咧，嗱而家大家睇就好通透啦。咁我仲揀咗，我覺得成間屋最靚嘅一個位咧，就係呢一個窗咧，佢望出去有園景有樹啦，仲有個高度高於林下邊啲車都望唔到入嚟嘅。咁所以呢個位咧都係當時業主最 happy 嘅位咧，就係放咗一組好大嘅 HiFi 喺度。仲要係新買㗎，冇幾耐嗰陣時，係諗住咧好多 friend 嚟唱 K， 咁跟住然後咧呢一度咧就擺咗個好大嘅轉角嘅 sofa， 咁咧你完全可以 picture 到咧，哇！成班 happy 喺度唱 K 啊，開開心心，跟住咧呢度有道門咧就係閂埋咗嘅。因為佢哋覺得佢哋住嘅時候，佢哋係唔需要呢道門嘅，後邊有油煙嗰啲咧，呢邊就大餐台，跟住大廚房咁樣。咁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 happy 嘅 lifestyle 啦。咁但係咧就作為最專業人士啦，我地產經紀嘅建議咧，咁樣咧就唔係一個最好嘅買屋狀態嚟嘅，因為始終嚟睇屋嘅人佢想要嘅嘢，佢可能同作為一個業主住喺裏面唔同嘅，即係唔同嘅階段啊。咁所以咧，我哋當時就建議就係業主就係將所有能夠，因為佢哋嘅計劃就係回流啊嘛，離開呢個屋企，離開溫哥華啊嘛，咁你啲家私你 keep 喺度，你遲早都可能要處理，可能要送人啊，要抌啊，要點樣嘅，咁點解唔早啲呢？咁我哋其實遇到過好多唔同類型業主嘅答案，都係話：哎呀，好驚整咗之後呢，就萬一賣唔到咁點算啊？又好驚話萬一好多萬一，好多擔憂，咁就唔去喐。當你唔去喐嘅時候呢，你間屋呢就去唔到一個最能夠展示嘅狀態，咁其實反而係會阻礙咗你去買屋嘅進程。所以其實我係好感動，或者係覺得好開心咧。呢一家人嘅業主咧，並冇咁多擔憂啦。即係瞻前顧後嘅，佢係好明確，我要買屋，咁我就要咁樣做啦。你哋地產經紀，你哋過咗嚟俾咗建議，我接受，反正都要抌，或者反正都要處理㗎啦。咁所以咧就所有嘢處理晒。然後咧，我哋就將成個空間咧重新佈置，然後打開晒啲門，咁跟住咧之後咧就將間屋咧就係佈置得靚靚仔仔啦，咁令到嚟買嘅，無論你係年紀大嘅、後生嘅、拖家帶口嘅、中東人，我哋呢邊係一個好 mix 嘅社區嚟㗎嘛，中國人、中東人、鬼佬、印度人，咩人都好，佢嚟到咧冇乜違和感啊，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其中一
個原因，呢間屋咧係賣得好順利嘅，即係我哋掛牌冇耐過嚟2個月就已經收到一個好好嘅 offer 啦，都係非常之好嘅下一手嘅買家。咁啊傾完之後咧，驗完屋所有嘢都好好啦。咁當然啦，喺呢一個故事裏面咧，業主嘅付出咧真係唔少嘅，因為要老人家或者要一個上咗年紀嘅人去將屋企嘅嘢去處置咧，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最大嘅難點，亦都係我哋今年啦呢2年面對咧最大嘅一個困難。因為好多時咧，我哋今年賣屋嘅客戶，尤其係自住客戶咧，佢都係想換屋，或者咧就係好多類似我哋呢一個古仔咁樣咧，就係回流啦，翻大陸又好，翻香港又好，甚至翻亞洲其他地方或旅居都好啦。咁但係咧抌嘢處理自己親手買翻嚟充滿咗回憶價值嘅嘢咧，係最難嘅。咁呢一樣嘢咧就真係一個好挑戰人，因為係好違背常理嘅。你都未賣到間屋嘅時候，就要去抌嘢，就要去處理。咁但係呢一個恰咧係一個最大嘅挑戰，但係都係最能夠幫助到你買屋嘅一樣嘢。因為始終而家唔再係你自己去買呢間屋，而係下一手啊嘛。下一手希望見到嘅，佢未必真係識得欣賞或者去珍惜你嘅點點滴滴嘅。佢要嘅係一個空間，令佢可以想像佢有新回憶嘅地方咯。咁所以呢一個係我覺得最大嘅挑戰難點。講到呢一度咧 Carrie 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樣嘢就係咧，今次我自己都病過嘛，我哋前幾條片有分享過甲狀腺 cancer 啦。咁而家過咗2個月啦，咁我覺得其實回想翻呢件事好小事啫。其實甲狀腺 cancer 個致死率好低嘅，個手術而家其實開完刀你見到都行得走得啦。今日都今朝太早出嚟啦，都唔記得咗黐個膠布。其實嗰個傷口愈合得好好。咁但係咧呢一個病咧，佢令我感受到一樣嘢咧，就係咧，有時你嘅同埋因為呢一個病亦都有好多嘅朋友啦，包括醫護界嘅朋友、保險界嘅朋友同我溝通過，我都發覺原來大家都發現咧，身邊嘅人有啲時候喺你無聲無息、完全唔知道點解嘅情況下就會走咗㗎啦，或者患咗個重病，令到佢冇辦法再做下一樣嘢啦。所以人生苦短，唔好話去到已經垂暮之年，或者係準備退休，已經人生已經圓滿啦，錢賺夠啦，仔女都安心啦。其實哪怕係好似我哋咁後生嘅時候，雖然你要打拼工作咧，但係都真係要掌握好自己嘅生活啊！咁我想講咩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今次賣呢層樓又好 ，Carrie 大病一場之後嘅人生感覺就係呢：我哋好多時呢，無論我哋攞買屋嚟講啦，有時會困咗喺自己嘅固有思維裡面。即係我哋啱啱講嘅例子就係間屋啲嘢唔捨得抌咯，我爹哋都係咁嘅，收埋好多嘢唔捨得抌。我媽咪好中意抌嘢，成日嗌交。又或者係層樓蝕緊錢喎，或者今年樓價唔好喎，會唔會下年賣好啲啊？好似呢個業主好神奇，佢從來冇問過我呢個問題。Carrie 而家係咪賣樓好時機啊？我而家賣會唔會蝕啊？佢一定唔會蝕嘅，佢咁多年前買，但係而家會唔會唔夠高位啊？定係我等明年高位啊？你覺得幾時高位啊？我好 surprise 呢個業主冇，因為佢睇得好通透。佢而家點解要買屋呢？佢唔係想賺錢啊，佢係想有一個更加好嘅人生。係啦，所以要同以前嘅人生講拜拜啦。我要更加 happy 啦，咁所以呢層樓而家用唔着啦。佢係曾經 serve 咗佢最大嘅 purpose，咁佢而家要拜拜啦。咁所以佢揀咗一個點就係依家，跟住間屋咧嘅狀態亦都係佢願意聽我哋嘅建議，同埋佢哋自己本身都好錫屋嘅。有啲咩要修補啊、touch up 啊，上面啲露台邊度崩咗，全部整好晒。包括咧今日咧聽日去交屋嘅時候個狀態都非常之乾淨，所有嘢清走晒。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人生態度，亦都係我覺得好值得我去學習啦。甚至鏡頭前嘅觀眾，如果大家你聽咗你都覺得係順意嘅，都想去學習嘅話，我覺得真係一個好好人生態度。就係我哋有啲時候，譬如攞翻賣屋嚟講，去賣咗一層樓，或者賣咗自己嘅一啲資產又好，賣咗無論佢係蝕啦定係賺啦，其實可能要諗下點解你要賣。你賣咗係因為你覺得呢個資產而家已經冇需要啦，或者佢可能喺度 downplay 緊，咁我哋可能就要向前睇啦，就唔係再俾我哋原本嘅嘢困住咗。哎呀，而家賣可能蝕喎，而家賣可能蝕5萬，將來會唔會蝕少咗定係點呢？反而可能要跳出嚟諗下，就係我而家雖然可能蝕咗5萬、10萬、蝕咗20萬，其實 Carrie 同基仔以前都投資咗啲樓花，而家計翻條數都係蝕嘅。講真嗰句，但我哋好想處理咗佢，因為你而家處理咗啦，我哋
哋就可以攞呢嚿錢或者攞呢一樣嘢去 create 一個新嘅嘢。無論係投資喺虛擬市場又好，投資翻喺股票，投資喺樓執平嘢，甚至係將佢譬如換屋，買間更加好嘅屋，或者買部車玩下，咁有一個更加美好嘅人生咯。咁我覺得呢一個嘅思路呢，會係好幫到我同機仔，或者我哋某一啲嘅客戶，就係對於以前發生，即係咪講得唔好啊？呢度唔係，你可以帶出一點係，你買咗呢個資產，會有一條更好嘅路。係，我就想講呢樣嘢咯。係啊，係啊，即係未必係嗰條更好嘅路，未必係因為多啲錢，可能係因為你想行另一條路，而呢一嚿錢係咪即係需要去等佢升翻先去行呢？定係等完之後呢條路已經你學你話齋人生苦短啊嘛，你唔知今日將來係咩事。係啦，係，即係我都同意，我都覺得係，即係。係啦，我即係啦，我都覺得係，係冇錯。其實呢一樣嘢咧，唔單止係用喺賣屋㗎。我記得以前咧，我返工喺香港咧嘅時候，我都好多同學啊、同事咧，有時都會沉浸喺一種對於現況係有不滿嘅。譬如話好似嗱，而家樓市唔好，大家覺得我投資品失利啊，租金又蝕緊啊，租客又唔好啊，跟住租金越嚟越低啊，跟住樓價又越嚟越升啊，其實沉浸喺一種唔好唔開心嘅氣氛，好想求變，係啦。包括我以前有啲同事啊，我都曾經係嗰個角色就呢份工唔掂啊，老細又好衰啊，人工唔夠高啊咁樣，想跳槽啦，想揾新工，但係呢，又好，因為我哋人最驚嘅就係變化。對於未知嘅恐懼，因為雖然而家份工有幾衰，或者我層樓而家蝕咗幾多都好，佢仲係我擁有緊嘅嘢，我睇到啊嘛，我摸到啊嘛。但係呢，如果你去做呢個變化，譬如話我賣咗層樓，我而家真係蝕咗10萬啦，咁我未來點呢？我唔知喎。或者我係咪真係辭咗職之後，我會換到份新工？我未必知。但係就喺呢個恐懼困住咗你。其實呢樣嘢呢，以前會好難解決咯。我覺得。因為以前嘅科技啊、資訊冇咁發達，你好多嘢你透過唔到去問啊、去知道。係。但係而家你打開 YouTube，你想行嗰條路，你去 search 下。哦，係啊，係。你去研究下，原來係通嘅。冇錯，冇錯。咁其實就可以行㗎咯喎。係。即係以前係未知咯，之後改變咗會唔好啊？但係依家其實係個未知數係減低咗。冇錯，同埋你可以見到好多人嘅經歷啊，好似呢一位業主佢點解會認識 Carrie 咧？佢老移民，佢身邊一定有經紀，我相信一定有好多經紀朋友啊咁樣。咁但係佢就係打開 YouTube， 原來Carrie 都有幫人賣樓喎，有幫人執屋 staging， 佢都有咁樣嘅思想，但可能唔知道點樣去行，因為兩個老人家我可以點啊啲嘢，我都唔知應該點執你，我又唔係做賣樓嘅，我識執就唔使揾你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呢個都係我哋嘅團隊配合最大嘅一個資源，可以帶到俾大家，就係我哋睇好多屋，我哋由業主角度去睇屋啦，由買家角度去睇屋啦，又經歷過唔同嘅市場啦。好似喺以前嘅市場，呢間屋可能好容易賣嘅，因為你譬如當一個電影院又好啦，我哋要賣凳咁樣啦，一個電影院得20張凳嘅時候，有100個買家衝入嚟，唔使賣啦，大家爭嘅，你張凳爛到甩皮甩骨，整翻3隻腳都可能有人坐落去，會買單嘅。呢個就係以前嘅市場啊嘛，咁但係我哋做經紀最關鍵嘅就要知道而家係咩市場做咩嘢。而家嘅市場係調翻轉頭，電影院有100張凳，買家可能得10個20個，咁你每張凳你要賣得到呢張凳出去，首先張凳就唔可以係爛嘅，越舒服越靚嘅凳係嘛，再加2個手袖啊，呢樣嗰樣咪賣到咯。你張凳甩皮甩骨嘅，嗰度裂咗嘅咪即刻冇人坐咯。咁咪空咗80張凳喺度，咁所以其實一樣嘅。我哋買件衫啊，你都啲鋪頭都會將佢掛好佢啊，再唔知搭配啲裙啊，整條絲巾啊，上面打支靚燈啊，跟住而家啲博主就着你睇下咁樣，你望下咁樣靚唔靚啊？呢條裙唔顯肥啊咁樣。咁賣衫都係咁啦，賣屋更加需要化妝。其實我覺得講到呢度呢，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另一個 concept 就係緣分呢一樣嘢。我記得咧，啱啱開始做經紀嘅時候咧，帶客去睇樓咧，好多時聽到客戶會講一字，睇緣分啦，賣唔賣到啦，呢間屋同我冇緣啦，呢間屋同我有緣啦。而家咧，我對於緣分咧有一個新嘅認識，我覺得緣分咧其實係一種恰到好處。乜嘢嘅恰到好處咧？係所有嘢，包括嗱，我哋嗰個賣屋，就用翻物業嚟做例子啦。我哋地產經紀
恰到好處嘅意思係間屋嘅狀態恰到好處啦。業主你錫唔錫屋？咁多年嚟有冇保養間屋？啲牆身花唔花啊？廁所有冇發毛啊？牆角啊，出邊外牆啦，間屋嘅保養啦。然後咧，買家本身 ready 唔 ready？譬如話佢有冇已經做好 pre-approval 啊？佢有冇全家人都贊同呢個買樓計劃啊？係咪大家一齊中意呢間屋啊？可唔可以停你落 offer 啦？兩邊嘅狀態啦，再加埋兩邊對於市場嘅認知係咪恰到好處？賣家對於市場價認知，買家對於市場價認知，佢哋個價錢可唔可以 match 咯？其實好多時緣分並唔係真係話我一眼望就知道間屋得唔得，其實唔一定係咁簡單嘅，因為好多嘢咧係喺細節裡面嘅。點解你有時一眼望過去間屋順眼呢？個原因可能係個顏色，可能係個白格嗰個 layout 乾唔乾淨，因為所有嘅細節都藏在，所有嘅重點都藏在細節裏邊。你一入嚟牆腳菌蝦邊嘅，你第一印象可能已經唔好噶啦。後邊要有好多嘢補救去搭救，令到你中意翻間屋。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將間屋喺一個合理嘅狀態下展示到佢最靚嘅狀態，甚至再幫佢加分嘅，譬如話 staging 咗啦，我哋將一啲原有唔夠合理、唔夠大眾化嘅家私擺設，將佢換走，變成一個更加舒適嘅擺設，入到嚟一個感覺係好舒適、好寬敞，又唔會話空溜溜。嗱，好似而家間屋吉咗咧，個感覺同 staging 打晒燈係一定唔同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賣屋影相一定會用專業照片啦，能夠 staging， 能夠幫業主去將家私置換嘅狀態下，我哋都盡量去咁樣做咧，就係希望可以有緣分啊！緣分咧唔係真係天飄落嚟嘅，其實係要大家努力嘅，呢個係我嘅覺得，同埋恰到好處嘅努力，唔可以過咯。如果所有嘢整好啦，整到好靚，跟住賣家就希望我要比市場價貴10萬、貴20萬，咁喺呢個喺呢個 market 咧。冇辦法啊！冇買家願意同你 match 呢個緣分。調翻轉，我間屋個業主好 big sense 嘅，買家入到嚟，係靚啊！不過我先要斬佢50萬先，又係有緣無份下一間。所以我覺得緣分好重要，但係我哋作為地產經紀呢，就係要幫你製造呢個緣分，令到你所有嘢恰到好處。我哋幫你把關買家啦，幫你把關。其實把關買家都好重要噶。呢個買家係咪 serious？ 嗰個經紀同我哋溝通，佢嘅行為，佢寫 offer， 佢點樣溝通，都係我哋嘅經驗嘅一部分嚟㗎。我哋好快就可以 get 到依個 deal firm 唔 firm， 佢會唔會寫 offer？ 佢係玩下定佢真係好中意間屋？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關鍵位咯。所以我覺得同大家分享咗好多，越講越離晒題啦。咁啊，而家可以講翻去邊度咧？講完未啊？係差唔多講完啦，係啊，咁收屋咯。係啊，我哋送完業主去機場，咁啊睇住佢哋開開心心咁樣，我哋都好開心啊！其實由心笑出嚟見佢哋，因為其實嗰個笑容係忍唔住啊！冇錯，我最開心係我哋其實認識咗唔係好耐，係今年嘅年頭2-3月份，我哋最多嘅交集就係啱啱準備放盤。而家好多時賣屋呢，其實我真係覺得賣屋係一個唔簡單嘅事情咯。呢件事進行咗6個月左右，由業主差唔多2-3月嗰陣時仲係準備緊櫻花季嘅時候揾我啦，我哋仲同我講話啊，門口櫻花樹好靚㗎。個人過嚟影櫻花街啦，跟住到而家，交屋啦，已經去到秋天啦，由春至秋半年嘅時間，業主已經開開心心拎喼走啦。但係其實我哋花咗最多嘅時間同埋心機就係前期嘅差唔多2-3個月嘅準備咯，協助業主去安置佢嘅嘢啦，唔係話抌就抌㗎嘛，因為嗰啲嘢有感情㗎嘛，要揾朋友送啊，揾地方安置啊，跟住業主又2個老人家，咁唔係話咁容易可以 handle 到所有嘢，所以我哋能夠幫佢就幫。點樣去調家私？主人房係一個事業有成嘅風水靚房，係將佢曾經業主係將佢變成一個書房嘅。我哋話唔得，你幾事業有成都好，呢個風水幾好都好，買家需要嘅一間買200幾萬、300萬嘅獨立屋，佢需要一間富麗堂皇嘅主人房，拆晒。冇問題，我真係覺得好佩服呢個業主。冇問題，拆晒所有嘢掟去 basement， 重新油過，將間房四正打理得，令到嚟到睇嘅買家好舒適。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呢，全部都係好感激嘅。其實佢哋由揾到我開始啦，到我哋可以幫到佢啦，到開開心心咧咁樣將呢間屋賣咗，有一個好靚仔嘅賣屋嘅數字嘅銀碼，好意頭。跟住然後呢，就而家踏上一個新嘅旅程。希望下一手嘅業主，無論係業主，我哋呢一個原業主
本身啦，定係我哋作為買屋經紀啦，都好相信呢間屋嘅緣分同埋風水啊！所有嘢都係最靚。當初佢哋賣呢間屋嘅時候，鄰里已經講話，成條街最靚就係呢間啦。無論係外形啦、高度啦、前後院啦、景觀啦，所有嘢都係最市正嘅。咁啊，希望呢啲所有嘅緣分、運氣、好運，全部可以帶俾下一個業主咯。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賣屋嘅時候，作為經紀最開心嘅一樣嘢，就唔係淨係當佢係一個產品，睇都唔睇間屋，求其影張相就掉上去。而家呢個市場，我哋需要嘅係無論係業主本身定我哋作為經紀，我哋互相配合，將間屋擺喺一個最恰到好處嘅狀態。唔需要你做 over。點解我哋提供 staging 嘅服務，甚至我哋係冇額外收費，包括咗 commission 裡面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唔想話要業主再花好多錢，因為出邊好多 staging 公司可能哇成個 stage 嘅話，坐底都幾千蚊一個月，就算第2個月、第3個月減半，都分分鐘成幾千蚊、成萬蚊㗎嘛。咁我哋嗰啲當然可能會再靚好多，擺到好似哇示範單位咁樣。咁我哋嘅 staging 咧，大家可能喺我哋之前嘅片都見到，未必去到嗰個100分、80分嘅level 嘅，但係我哋覺得恰到好似60-70分就夠啦。尤其係好多屋，我哋而家始終都唔係話每一間屋都有豪宅，每一間屋都係示範單位嗰隻，好似發展商賣樓啊嘛。恰到好處，舒舒服服就夠啦。幫業主去節省翻相應嘅成本，我哋由我哋經紀自己出咗錢，先幫你去努力咗先，係啦。等你賣到啦，你先至再俾 commission 我哋。呢一個都係我哋嘅理念，都係呢個原因咯，就係希望能夠係喺業主係可承受範圍啦，唔使佢哋首先投入太多啦，然後但係咧又可以將間屋做得好咯。咁呢個業主投入嘅就係一個清潔嘅錢啦，將全屋 deep clean，洗下外牆吉塔，然後包括油漆，始終住咗10零年，一定有啲地方需要 touch up 啊，有啲 settlement crack 啊。業主付出咗嘅就係實體擺喺物業裏面嘅開支，虛擬嘅譬如影片啦，我哋而家 YouTube 片分享啊、影相啊、staging 呢啲咧，都係由我哋經紀去承擔咧。咁再加埋當然啦，我哋好多後期 open house 啊團隊，我哋 showing agent 都好努力。每次 show 屋，我哋今次呢個 showing agent Catherine 都係一個即係女士嚟嘅。其實 show 做獨立屋嘅 showing 都幾辛苦嘅，比起做 condo， 因為你入到嚟，首先你要全屋上去開晒所有燈，下邊 basement 車房屋全部開晒，將間屋展示到最好嘅狀態。甚至如果有時業主啲嘢未擺好，幫佢擺乾淨。跟住然後好啦，甚至啲窗簾有時要好重嘅，一個女士要開一個窗簾都好辛苦嘅。跟住然後好啦，然後做完之後呢，送走咗客人之後，唔係即刻可以走，又要將屋閂晒燈，通知業主，等業主翻嚟。跟住每一次嘅 showing 都係有機會，仲要喺 showing 當中去介紹間屋啦，跟住要去辨別下呢個買家係咪中意啦，再話翻俾業主聽啦。跟住之後，如果同買屋嗰個經紀溝通嘅時候，仲點樣做啦？咁呢啲都係團隊背後嘅努力，業主嘅配合，咁啊成件事就啱啱好啦。咁我哋都好開心。咁啊，都係好希望今次呢條片呢，都係一個故事嘅分享啦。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同埋我都相信，可能越嚟越多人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啊。我哋今年做比較多係listing 啦，即係買屋啦。不外乎幾個原因嘅啫，賣走投資物業，覺得好似唔係賺緊錢啦，就蝕錢啦，拋售啦。自住物業要轉換，即係譬如話大屋換細屋，細屋換大屋，或者更加多嘅就係唔要啦，拜拜啦，離開溫哥華啦，回流啦。我相信呢一個回流潮已經慢慢起緊啦。我諗身邊唔少朋友都有嘅，後生嘅、老嘅、新過嚟嘅、老移民嘅。咁當你要回流嘅時候，你有好多嘢要 concern， 家私點樣賣啊，呢樣嗰樣啊，咁呢啲可能都係你哋諗到最首要嘅問題啦。咁我希望今次嘅經驗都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嘅。最尾業主差唔多搬咗3-4次，即係嗰個搬嘅意思係揾我哋嘅搬運師傅啦。一開始 staging 送走一啲大件嘅家私，但佢哋仲住喺入邊噶嘛，所以又唔可以送到乜都冇，床要留喺度噶嘛。好啦，跟住到臨尾嘅呢段時間，成功賣咗屋啦，簽晒 offer 啦，跟住瞓到最後一個朝早。跟住我哋嘅搬屋公司咧，再係 match 佢時間拆床，再送去朋友屋企。咁啊，能夠送嘅都送晒啦，冇人送嘅再抌。咁啊，呢一個處理家具呢一樣嘢都係即係個人物品家具都係一個好頭痛。尤其是到樓。係啊，太多，因為太多地方可以放啦，整下越整越多，咁要處理噶嘛。咁啊，希望各位朋友聽咗我哋呢個故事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啊，思考下我哋人生去向啦，因為醫療真係一個問題。我今次做完呢個甲狀腺翻到嚟都覺得困難重重。同大家分享一個 side story， 就係一個抽血都可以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困擾嘅。喺香港呢，我係無論喺大陸定喺香港抽血呢，好簡單啊嘛。你話甲狀腺有問題，咁啊抽就係有個 TSH 嘅指標啦，同埋FT3、FT4。
咁啊大家一齊睇個數字有咩問題，醫生同你調整啊。點知呢度咧翻嚟咧，我已經係 cancer 完啦嘛，做完手術翻嚟抽咧就話想抽 TSH 啦同埋 FT4啦。點知佢唔俾你抽 FT4 喎，佢話淨係可以睇 TSH。佢 reject 咗你 FT4 嘅申請。咁我 TSH 就偏高啦，而家接近嘅數字係4啦。咁我同翻阿梁醫生講啦，香港，咦你個 FT4 嘅數字要睇埋。好啦，咁我哋同翻呢邊家庭醫生講，跟住就希望又可以同時抽 TSH 同 FT4，點知唔得喎，淨係抽 FT4。咁你兩個數字係唔同嘅時間，佢代表咗唔同嘅嘢噶嘛。咁啊抽個血又可以抽到瘀晒嘅，即係我覺得。真係有啲時候都幾頭痛嘅，即係講起呢個醫療嘅問題，我諗大家心有同感。喺呢邊可能係 emergency 嘅嘢，即刻入醫院嘅可能係冇問題，但係一啲長期病患啦，或者一啲慢性你唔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嘅處理方法咧，同係亞洲比咧真係爭幾遠嚇。所以有啲時候年紀大嘅朋友，好似我爹哋媽咪，我都話你要唔要考慮翻去啊？嗰邊好似好 happy 咁，同埋你起碼醫療問題容易解決啊嘛。Anyway 呢個係賽後分享。我哋而家個康復程度都非常之好，多謝大家都而家為止都有好多客戶朋友見到我就會去關心咯，咁都話俾大家聽咧，非常之好，好精神，非常好。係喺條街無端有人問候你。係咯，尋日去邊個 building 啊？你入 lift Marine Gateway 拍片嘅時候，入到 lift 隔離一位 auntie 就我睇你喎，點啊？你有冇好返？我覺得好多謝，即街邊一個素未謀面，但係你睇開我嘅片，你願意去關心我。都覺得好感動，好感謝。到而家為止都係非常之多謝所有關心我嘅，無論我識唔識你，你識唔識我，大家客戶又好，唔係客戶又好，我都非常之感謝大家，同埋好多謝大家俾呢個機會啦，每一位客戶啦揾我哋買屋都係俾呢個機會我哋嘅，咁所以我哋都希望我哋能夠做到嘅嘢係不負你哋嘅所託，同埋將我哋有嘅經驗帶俾你咯。無論如何啦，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咁呢間屋呢，就係開開心心、順風順水，非常之有緣分有意頭咁樣賣咗嘅，咁我哋就係衷心地希望每一位業主，無論你係咪我嘅客戶，都可以喺呢條片度呢，係能夠攞到一啲你覺得有用嘅嘢喎，咁去幫到你去進行你人生嘅下一階段，無論係買屋、投資、工作所有嘢，我覺得。經過大病，經過而家身邊好多人嘅經驗，我覺得人生最重要嘅錢當然非常重要啦。你冇錢萬萬不能啊嘛，睇病都要錢啦。但係錢係重要嘅，但係你嘅人生、你嘅生活狀態、你嘅開唔開心，先至同樣重要咯。即係唔好話為咗錢就去壓後你嘅人生嘅。今年樓市唔好，不如等明年啦，因為你真係唔知嘅明年會唔會差咗，明年你嘅人生又會唔會有其他轉變咯？反而可能你今年喺呢一刻你嘅 family life， 你工作又好咩好，你做咗呢個決定啦，明天會更好。我覺得要抱有呢個信念。好，多謝大家，拜拜。